咁你有冇話覺得邊啲開場白會最好啊？即係就係普通一句 hi 定係要諗啲特別啲有誠意嗰啲嘢出嚟？睇個樣。我睇個樣，你都係。如果喺網上面用咩開場白會比較好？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冇試過喺上網認識嘅。哦，有冇覺得有咩開場白會比較高成功率啊？唔知啊。唔知咧。哦。哦。 IG 定 WhatsApp？IG。你成日都喺度咁樣溝佢啊？唔係啊，即係都你係咁嘅啫嘛。咁解呢個最大嘅大話。accept 喎，記得。係啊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。OK，再 contact。喂，等陣先，你陣間急住就聽日應該放假啦。趕尾班車啊，就係。哦。仲有時間嘅。走啊，所以我要趕尾班車。哦，我諗住食啲嘢先啊，一齊。就係趕尾班車，所以先走啫。OK，好。嚟啊！睇住，好，拜拜。